好，今日 Up TV 才子雄性咧，有汤丽红 Kimi 喺度啦。Kimi 你好啊，午安。你好，阿欧。系咁啊，睇睇咧，今日个市况咧就跌翻啲啦。咁啊，几好夹万美股都真系跌得多。咁其实今日港股咧又唔算跟好多嘅啫。咁啊，恒指咧跌紧206点。咁头先冇跌咁多添，依家讲两讲啊，跌足200点啦。头先跌100零点到啊，大市成交今日咧，哇，再奀啲啊，三字头啊，好似我印象之中做咗呢个节目。未試過大市成交到依家三點，依家 sorry 2:09，400億成交都唔夠，真係好乾淨啊！好乾淨，咁所以你咪見到只380，真係一啲景氣都冇咯，即係嗰一日大升市咁樣到依家，大家見到話啊冇北水啊，所以咧就會外資特登夾翻上，咁但係連續呢兩日，哇今日仲少過今日嘅成交，你真係完全係即係。380都比較難啲翻身，我都覺得係啊，即係難搞少少啦。除非依家研究緊啦，咁啊即係業界嘅議員啦，阿張議員出嚟接受訪問就話希望將個印花税減啊嘛，或者即係佢都唔敢話撤噶啦，其實都保守噶啦。其實難聽啲講，撤咗佢啦，你奀到咁樣，我俾你收税，你都收唔到幾多税啦，算罷啦，六師弟真係直白啲咁樣講。其實你睇翻港股嗰個走勢咧，係由開始話宣布正式徵收呢個印花税咧，真係個股市一直都未好講。當然即係都有其他外來嘅事故發生啦，打仗啊、加息啊嗰方面嘅嘢。但係你見到港股個交投量咧，真係每一日萎縮。好似阿歐你話齋，我真係未見過哇！今日已經下晝2:02啦喎，得翻大概2小時嘅時間，你見到港股嘅成交哇，500億都未有喎，即係唔知啲錢係咪去曬新加坡？等我睇下新加坡依家大市成交幾多先。我都唔知啊，即唔知道去曬邊，可能去曬咩咧？定存咧，即係好多人都有講個説法，就係話大家都擺咗嚿錢去定存啦。即係你見啲財經專欄全部都係寫定存嘅，話3厘好、4厘好咁樣，跟住話你攞30萬都做到啦。咁樣東亞依家都好似話10,000蚊都已經可以入場。係啊，咁當然你10,000蚊係得幾嚿水啦，但係你幾嚿水？都好過擺喺股票市場嘅陰乾式咁樣跌啦，即其實好難買中嘅。咁當然你話過程之中你識炒，哦，譬如 Kimi 之前都有提過，啊，有隻雙財裝好勁喎，咁樣即你話買升嘅股票真係好難。你話反手做淡嘅股票咧，就反而容易一啲。比方説只388港交所啦，即你諗下由8月1日開始你做淡佢個勝率，基本上係接咗。接近90%咯，咁樣咁啊 ，Kimi， 我頭先見你 IG 都有 po 啦，只係咪睇淡只2382啦？都係我哋上個禮拜五已經講話，喂，其實手機孖寶你真係 sorry 啦，2018同埋2382啊，好啊，好在咧，佢仲有睇淡嘅工具。我成日話啫，669如果你揾到啲睇淡咧，我都想睇淡。你諗下，即係聯儲局意識啦，又夾高啦個通脹，跟住個息又夾高啊，咁你只669啊冇乜運行啦，隨時又暗翻落去70零蚊嗰啲水平，咁。但係你冇得做淡啊嘛，但係 Kimi 又成小鵬都冇得做啊！你見到依家今日連理想汽車都跌14% 啊！小鵬理想咧，俾翻啲 news 大家啦，咁啊真係呢、這個吹魔咒嘅大行，大行就琴早兩日就估到150幾嘛，高盛啊！高盛咧呢排篤嗰啲嘢全部都跌嘅，琴日篤只匯控上77蚊，今日匯控嘅即刻跌翻落嚟啦，無啦啦！高盛早兩日啊～呢、這個 news 係幾時啊？10月6日，即係琴日啫。昨天啊，高盛發表報告，理想汽車咧就話佢嗰個第六座六座嗰個大型 SUV 啊，咁啊 L8 咧話 OK 啊，咁啊確信買入名單啊，由買入列繼續見到確信買入名單，目標計179喎，大佬。你一講完之後，哇！真係今日就跌14%，我都唔知係咪即係高盛見琴日自己搞唔掂咧，篤唔高個股價，佢都出一出貨就咁跌先啦。哇！14%真係肉赤啦。咁頭先 Kimi 講啦，9868啦，咁小鵬跌幾多啊？哇！創新低啊，39.9蚊。嗱，呢兩隻如果做有得開淡倉咧，就好。值得開啦，我覺得好啦。小鵬好似都已經冇得做冇啦，冇啦，已經冇乜飯商出噶啦，都知道佢俾人沽硬噶啦。係啊，有好多股票其實已經弱到咁樣咧，好難唔沽。我記得盛世嘅時候啊，連啲1833平安好醫生都有得買上買落啦。但係自從佢跌到媽咪都唔認得嘅時候，你點會有人俾你
仲開呢啲，啲券商都唔係懵噶嘛，係咪先？係啊。好啦，咁啊，開翻個恆指圖同 Kimmy 睇睇先。咁啊，依家咧就跌207點啦。咁啊，你估計個走向會係點咧？咁週中真係有好消息嘅，重陽假期翻嚟咧，港股啊登高啦，升翻1000點。但係嗰1000點好明顯係夾淡倉啦。但係夾完淡倉，依家係咪又係陰乾式咁樣垂翻落去17000點附近，定還是會穿一穿17000點咧？你嘅睇法係點咧 ，Kimmy？ 首先第一樣嘢咧，港股咧嗰個成交量嗰方面，今日都見到啦，啱啱依家賴雲400億嘅話咧，其實你見到大家入市嘅意欲都係差嘅，因為你見到嗰一日即使係放完個假期，咁跟住北水咧，佢哋係未有喺港股嗰度咧有一個明顯嘅資金流入嘅時候咧，即使嗰一下拉升咧，你好明顯見到個拉升三月嘅時候有好大嘅分別，咁當然啦冇北水啦，咁所以你就見到咧佢三月份嗰下嘅拉升一定嘅成交量係高過港股。即係我哋喺呢一個禮拜嘅時候見到個拉升嘅，但係咧你見到咧，即使係問翻埋嘅話咧，個大市成交去到競價嘅時候先過1000億港幣，咁咧其實見到啲外資咧都唔係話真係特別咧係好 favor 去一定係呢一個時間去抄底啦。最特別咧，我記得三月嘅時候咧都係反彈兩日過1000點，成交都係好活躍，起碼都去到900多億嘅港幣。但係你見到今日都400多億，琴日可能大概差唔多600多億度，係越嚟越萎縮。你明顯就見到依家已經翻去嗰一支大陽燭升翻上嚟嘅時候，挨近10天線去翻17600點呢啲水平咧，就等於好似冇升過嘅。咁所以咧，大家都要小心啲啦，因為見到咧，成個大市嗰方面個意欲咧，投入意欲唔太差嘅話咧，我會睇港股嗰個方向咧，暫時咧都會係有機會落一落17600多點呢啲水平啦，去補一補嗰個裂口位。但係會唔會話深度去翻17000做翻個雙底咧？咁我覺得暫時咧都未。是住的，有機會呢真的去回差不多17600多這些位置，跟住去到20大之前呢都會有機會去回18300這些位置呢，就做一個上下之間的徘徊。當然呢都要留意幾樣東西的，首先第一看看俄羅斯烏克蘭戰爭，因為其實呢那個戰爭其實大家不知道有沒有留意都白熱化的，最近我看新聞呢都突然間說台灣的，就說美國呢就說要將台灣呢組裝成一個比較有軍事充裕的一個地方，咁同埋你見到金仔又發下啲導彈啊，嗰啲嘅嘢又成咧，咁你好明顯就係見到依家係兩幫派嘅勢力依家喺度展示緊呢一個雄威啦。咁所以兼及去到10月16號嘅時候咧，都係20大嘅。咁所以我覺得你望嗰個放寬嘅政策嘅話咧，就一定係等20大之後噶啦。咁亦都見到好多嘅一啲嘅報章咧，都話。通關並非空穴來風，所以其實你見到咧，琴日啲航運股已經炒翻上啦。咁甚至咧，你見到只 Trip 咧、攜程集團9961咧，呢三日咧都係走勢非常之強勁嘅。今日就挨翻去到差唔多低位，接近225蚊呢啲咁嘅位置啦。咁都係炒翻呢一啲咧復甦嘅概念股為主嘅。但係你見到啲科技股仲有冇力咧？暫時我真係覺得個力水咧唔太夠，但係比較強勁少少就真係只美團嘅，因為美團咧三月跌過1000點嘅時候，佢係差唔多一定係150蚊留下啦。咁但係你見到依家港股已經穿低咗上次三月份嗰個低位嘅時候，只美團都守到170幾蚊咧，咁確實係厲害嘅。咁但係去到呢啲位置嘅時候就要小心啊，因為我係比較驚呢只700咧咁弱。你諗下，琴日280蚊，咁呢啲位置前嗰幾日又突然間落翻去到270幾蚊，好似又要做翻260蚊呢啲位置，甚至有睇淡到240蚊，我好驚佢真係要再有錢咧去回購嘅時候要支撐自己公司嘅股價，所以就會沽。只美團呢就係我會擔心會發生嘅事情，咁所以就呢啲事呢啲咧就要大家去擔心咯。咁第二樣嘢，我覺得個risky point 都要睇到今晚飛龍嘅，因為其實都見到今個禮拜出咗個小飛龍嘅數據 ADP 做得好過市場預期。如果今日個飛龍數據又係做得好過市場預期嘅話咧，咁即係啲市場又炒作翻就係會美國激進加息啦，美國激進加息嘅情況之下咧，美股又跌啦，咁跟住咧港股可能又會受外圍市況嘅時候咧，下個禮拜一開盤嘅時候可能又會有少少跌幅啦，咁跟住再睇翻北水會唔會有一個明顯嘅鬧貨咯。但係咧，其實咧，你計計下咧，喺北水臨放假之前咧，係掃咗只700，掃咗好耐嘅。OK， 咁但係你其實見到呢幾日嘅跌幅都已經係開始去翻佢掃貨之前咯。咁所以有機會可能下個禮拜一北水翻嚟嘅時候先行食股都唔奇嘅，即係喺700嗰度可能就會有啲壓力咯。
哇，今日咧其實都係啲比較耀眼，都係啲半新股。頭先有講咧，即係譬如話湘菜莊嗰啲，即係唔知 Kimmy 仲有冇玩啦。咁啊，除咗做淡呢個手機孖寶之外咧，即係有啲散户就偶爾都會博下一類啦。咁啊，琴日就有一隻就同步上市嘅，咁啊艾美疫苗啦，6660啦，咁大家都比較輕視佢嘅。琴日昨天啊，完全就麻麻地，今日就哇一嘢又爆上去啦，唔係升5%，係升5蚊。五蚊系几多 percent？ 34.1%。咁冇计，啲货真系够干啊！即系同琴日嗰个另一只股票都中创新行系啊，那个名又威水啲啊！咁但系其实琴日咧，其实好多股评朋友都有少少畅喊嘅艾美嘅。点解咧？就因为你一听到疫苗就谂住系以为系 Covid 嗰啲疫苗啦。咁但系其实佢唔系，佢系做疯狗症嗰啲疫苗啊，同埋做啲即系比较。容易即係 replaceable 啊，容易有其他疫苗去可以跟到佢嘅配方，同埋做啲比較 mass， 即係我梗係覺得最 mass 係 covid 嘅疫苗啦。咁不如 in between 即係做嗰類疫苗咯。哦，今日真係憑住啲貨夠乾咧，貨源夠歸邊咧，一夾夾上嚟。我呢啲有冇得睇下咧？而且你頭先講嗰只叫中創乜鬼？你讀到科咩？中創新航係中創新航啦。咁做啲儲電裝備嗰啲啦。咁仲有冇得？抽下咧呢一類嘅叫半新股或者即係新股啦，直情係你嘅睇法係點啊 ，Kimmy？ 嗯，嗱咁啊，只雙財裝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話，可以留意呢只半新股，話已經正啦，即係去到差唔多1.34。嗰陣時我睇到1.25至1.27嘅啫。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咧，即係譬如琴日上嗰只中創新航有冇機會上咧，我覺得難少少，因為點解咧？如果大家有睇佢嘅 cornerstone 咧，即係嗰個基石投資者咧，有小鵬啦，跟住好似有小米嘅。咁呢兩隻都已經個股價好唔掂嘅話，睇到啦，小鵬啲四大金剛都走咗幾個，係啦，同埋佢咧係做電池嗰方面組裝咧。如果喺大陸電池組裝嗰方面咧 ，number one 就係寧德時代 ，number two 咧就係比亞迪 ，number three 咧就係佢。但係佢即使排 number three 咧，佢喺內地嗰個市場佔有率得5% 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係要買。都不用買它啦。咁如果真係大家要睇嘅，不如我調翻轉睇只天齊理業仲好。不過咧，最近咧你見到好多一啲理相關嘅股份咧，其實佢哋個股價咧都係有繼續下跌嘅空間嘅。甚至1772今日都跌幅超過3%，因為始終佢哋個 valuation 咧定得太高。雖然咧呢一隻半新股中創新航咧都係有做呢一個嘅定價係下行嘅 IPO，但係你見到佢個認購率得21% 嘅喺香港，咁你明顯就係大家都睇淡啦，睇淡成個嘅板塊各方面表現啦，同埋車股暫時都係表現唔係咁好啦。今日見到理想都係跌幅超過10%，樓上 EO 都挨近10% 嘅跌幅嘅未來汽車，咁所以大家咧都見到咧，琴日我仲見到長城汽車都跌差唔多7-8%，琴日長城跌7%，仲有嗰只華晨1114今日叫做咬腰，今日都創過新低2蚊啊，即係叫做守得好翻啲咁樣。依家2.28蚊，哇！如果你2蚊嗰口夠啦買，不過咧我自己覺得，譬如咧特登抽啲叫做比較險要啲嘅股份，因為大家都係險中求勝嘅。好老實，你買騰訊都輸到媽咪都唔認得，你買港交所都即係見唔到娘親嘅，見唔到家鄉噶啦。咁但反而咧啊，無情垃圾俾翻只華晨復牌咧。你覺得2蚊呢個位企唔企得穩，定還是 sorry 啊？即係開翻出嚟咧，越跌越有啊！你嘅睇法係點咧 ，Kimmy？ 我諗都真係越跌越有啦。佢呢啲同之前我哋睇嗰只商湯都冇乜分別啦，係咪先？商湯又係咁樣裂口射咗落嚟之後咧，繼續已經向下啦。仲要商湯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咧，佢好似喺 CKS 裏面咧轉咗差唔多。都幾多嘅貨，我唔係好 exactly 記得係幾多數目嘅貨，但係佢喺 CKS 轉咗好多嘅貨咧喺嗰邊咧，啲人話係覺得再有股東準備去沽貨噶。雖然佢哋就話半年 lock up period 啫，咁會唔會借其他即係有啲貨擺咗喺其他嘅一啲嘅 brokerage firm， 跟住就台底咁樣去沽？你唔知啊，因為你派曬定心丸，你都要咁樣跌法嘅話，其實都擔心都驚咯。甚至今日你見到啲內房咧，都係個走勢嗰方面唔係咁好。其實今日內地都出咗一個內房嘅一啲嘅好消息嘅，就係話會鼓勵咧，即係商品房嗰方面嘅購買嗰方面咧，好似話有一個集體購買嘅優惠政策，類似咁嘅嘢啦。但係只碧桂園咧都跌8%，好似就嚟已經翻紅字股啦。依家你見到已經做緊雙底，去翻1.75呢啲咩位置嘅時候，今日低位見過1.66，技術性嘅反彈。但係如果呢個位再插落去咧，真係有機會變好自顧咯。咁啊，當然啦 ，all eyes on 12月、11月、12月嘅時候，恒大嗰單 call。
究竟搞成點啦，咁大家先至可以知道啲內房有冇一個翻身嘅機會啦。嗯，咁啊，內房我哋一陣再用多少篇幅去講啦。咁啊，睇翻今日其實頭先 Kimmy 都好盡力咁樣涵蓋曬成個港股，特別係電能車啦，係咪真係唔好鬧咧？即係特別係未來理想小鵬，其實為小李都幾令人失望。嗱，2015咧就跌緊14%，未來咧都跌10%，小鵬咧就創歷史低㗎啦，咁都唔好理佢跌幾多 percent， 因為之前小鵬自己私人獨潮水係咁崩落嚟，係咁跌。比亞迪咧就跌接近5%，195蚊嘅比亞迪值唔值得買咧？好多散户都會覺得，喂，電能車我淨係睇比亞迪，咁淨係睇比亞迪，你都唔可以好似啲專欄作家咁樣好不負責任，200蚊留下比亞迪就買，喂鬼唔知咩？170蚊又係200蚊，150蚊又係200蚊，你嘅睇法係點啊 ，Kimmy？ 關於就係1211，我覺得依家暫時比亞迪，如果真係再入嗰個嘅情況嘅話，可以再睇低少少，甚至我覺得可以真係等到184蚊呢啲咁嘅位置咧，你先至好再去睇去入只比亞迪。嗱，車股個方面咧，大家咧都會見到，即使係內地咧出曬好嘅利好嘅政策咧，但係個反彈空間咧都係始終唔大嘅。我真係始終都係覺得個封城問題都係比較影響啲車嘅交付量咯，都係有一個延期咯。所以點解其實見到啲車股個表現嗰方面咧，始終都唔係咁靚仔咯，都咁不濟啦。同埋你都唔爭在佢落到呢啲位嘅時候咧，都有機會去翻對上嗰次低位188蚊做翻個雙底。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再睇低少少，去翻184蚊，你先搏佢嘅少少嘅反彈，我覺得嗰刻好似仲比較好少少啦。但係我都會比較擔心少少嘅。即係雖然咧，你見到比亞迪佢九月份嗰個車個交付量係突破咗20萬輛啦，即係有一個比較好嘅情況。咁但係咧，成個板塊嘅走勢咧，真係好似俾人draw 緊錢沽緊貨，咁所以我都係唔係好建議，即係話你要去依家呢一個價位195蚊去買咯。我反而會建議可能等到184蚊呢一個嘅情況嘅時候咧，先至再去留意翻去買只比亞迪咯。係啊，真係要睇睇啊。咁啊，即係唉難搞啦。即係好多散户其實即係手揸都係揸呢一類嘅股份啊。嗱，觀眾朋友咧就開始有啲問題啊。咁啊，歡迎大家喺留言板嗰度同我同埋 Kimmy 一齊互動一下啦。咁答觀眾朋友答住一個先啦，就是我又想問一下 Kimmy， 除咗你話反手做隻2382之外，仲有冇做啲操作啊？等我跟一下嘛，係啊，我都要輸，我都要輸呢排啊，好難炒一個市真係市又係真係好難炒。但美股我有啲股票係琴日彈翻10%嘅，咁啊，即係唔鼓勵唔鼓吹啦，香港。但係 Joe Biden 之後你見佢 Sleepy Joe 咧，我上個禮拜未話你，即係佢係即係唔知食咗啲咩，又話拖錯啊州長啊，跟住又亂咁嚟啊，喺個議會嗰度講嘢，又有啲已故嘅議員又話多謝你啊，我希望你而家喺度啊，嗰啲咁嘅嘢嘅。咁我已經覺得佢啊，哇乜料啊，阿 Biden， 跟住我買咗好多大麻股嘅，其實唔經唔覺。咁啊，啱啱有個 news 出嚟話，佢原來唔知有嗰啲官司嘅嘢打贏咗，跟住啲大麻股全部瘋狂升咗30-40%，係唯一可以近排贏到少少錢嘅一個機遇啦，咁樣。咁不過觀眾朋友問只6098啊，咁啊可唔可以鬧啊？觀眾朋友 Sammy 問，咁啊今日只壁服咧就跌3.4% 嘅，咁啊反觀只2007咧就陰功啦，即係媽咪就唔掂啦，就嚟即係好似 Kimmy 咁樣講變毫子股。嗱，佢個 friend 咧884旭輝咧已經變咗毫子股噶啦。係，旭輝仲要好搞笑，一陣先同 Kimmy 再多講少少啦。咁啊，反而咧就答咗觀眾只6098現價，可唔可以試下入第一注咧11.76？如果暫時你睇只6098嘅話咧，我覺得可以再睇低少少嘅時候先入嘅。咁其實幾樣嘢嘅，因為咧今日咧算係最後一日冇北水嗰方面嘅情況嘅。咁會唔會突然間下個禮拜北水翻嚟個市會托翻升咧？我覺得嘅機會性咧唔算太大，反而有機會咧禮拜一翻到嚟嘅時候，我覺得咧北水係會有個沽貨嗰方面嘅現象出現嘅。咁所以咧，其實今日都已經出咗一啲內房嘅好消息，我啱啱有講咧。但你見到成個內房那個嘅提振嘅作用唔太大，其實你見到由今年嘅下半年開始咧，內地已經冇再出一啲話
即係規管內房啊、流動性啊，或者係要佢哋自己由大公司兼併細公司啊各方面嘅情況。但佢係出咗好多流動性各方面嘅支持嘅措施嘅。但係你見到咧，內房咧只係可以算一個短暫性嘅炒作咯。咁所以我覺得就係6098咧，唔好今日唔好，千祈唔好今日買嚟搏佢下個禮拜反彈啦。我覺得嗰個嘅危險嘅程度都比較大少少，所以我唔係好太建議咯。嗯，真係要睇下究竟好冇你夠膽好倉過嘢。我非常認同 Kimmy 講啊，其實你見你港股反而升翻去17,000-18,000咧，即接近18,000呢水平咧，我北水翻嚟第一件事諗都唔諗，我沽貨先。即咁難得我坐咗10天嘅黃金週，跟住翻嚟啊，你開翻啊，等我沽你先咁樣。同埋近幾次嘅 pattern 都係啲長假期翻嚟北水，你以為滿心歡喜又話人哋買貨又話剩，一係咧就交投好淡靜，完全仲係 holiday mood 唔出手；一係咧翻嚟就即刻大手沽你嗰幾隻 ATMXJ。啊，呢個都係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啦。咁啊，觀眾朋友都問咗個睿智問題啊，388。淡倉過夜，熊仔過夜，好不好咁樣？交俾 Kimmy 講啦，咁樣，嗯。嗯，我覺得可以嘅，因為其實你依家現階段咧，388咧嗰個走勢各方面咧，同恆指都係差唔多。依家咧去到差唔多十天線277蚊呢啲咁嘅位置嘅話，雖然今日低位暫時見279，咁係有一個支持，但係咧唔排除，我覺得都係會落翻274呢啲咁嘅位置咯，補翻嗰個裂口高開位置，你估？港股真係咁順單咁樣剔上去咩？我覺得未必咯，因為大家咧喺呢一段時期咧，仲係 observe 緊個20大嗰個消息出嚟嘅時候咧，都係會炒翻17,600至到18,300呢個區間咧，去做一個上下嗰個區間嗰方面嘅交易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就港交所落有機會咧落翻去到274呢啲咁嘅情況啦。同埋如果你有留意一下咧，其實咧，依家今日港股各方面咧個表現咁淡靜啦，同埋今個禮拜 IPO 咧有一隻嘅 IPO 突然間臨時暗盤跌40% 就取消上市，其實我覺得成件事係好兒戲嘅，因為其實真係唔可以咁樣嘅，我記得即係嗰個上市機制咁蕩然無存啊嘛，喂，你暗盤跌幾多？同埋冇 guarantee 噶嘛，係咪先？你暗盤喎， exactly. 即係臨咁你即係試完個水温，即係跌40%，咁你又唔可以，即係你就唔上市。即係我係覺得成件事好似港交所嘅威信好低咯。不過即係好似救咗啲散户咯。嗱，老實講，調翻轉頭，即係我哋真係又叫擲心人口，善良啲講一句。咁你救咗呢啲有陣時抽一手半手啲散户咯。如果唔係你一手第一日掛牌都已經輸40%。咁又好陰功嘅，唉，我都唔識講，即係你呢一個，即係舊時咧，你仲記得啱，即係可能阿 Kimmy 喺股票行業再耐少少啦，即係雖然你好後生，但係你舊時喺金鐘即係 IPO 盛世嘅年代，即係唉走完幾間酒店，即係意思係IPO 發布會，哇係同場食幾餐嗰啲咁嘅新股發布嗰啲嘢噶嘛，咁你而家哇 IPO 真係咁淡靜，俾人哋完全都取替曬啦，即係新股招股市場係跌咗。按年佔比跌了70%+，都挺誇張。當然你說，喂，即是的，舊時那麼多巨無霸，現在沒有嘛。那你沒有，你又不懂找的嗎？還有，一個客觀的事實就是，其實可能有機會中國和美國在那個審計制度談妥數，那些中概股未必會回來香港上市。這個也是很真實的一件事。Kimmy，你怎麼看？同意，即係即使港交所嘅依家話搞個人民幣嗰方面嘅即係櫃台啊嘛，咁但係其實咧，你見到雖然人民幣個影響力係大嘅，但係如果依家真係話最大嘅 trade 咧喺俄羅斯嗰度啊嘛，咁但係依家基本上你見到成個國勢裡面咧，就係俄羅斯、中國同埋咧北韓咧。是算是 friend 嚟嘅，即係一個 friend 嘅 company 嚟嘅。咁所以其實咧，你喺呢一個做嗰個人民幣嗰方面嘅櫃台嘅話咧，其實嗰個吸引性係有，但係個迴響性不大咯。我已經覺得。咁所以咧，你見到港交所係咁出一啲好消息啊，但係個股價難上嘅話咧，其實真係難上，因為你靠北水咧，好難撐起個市。你一定要有啲資金咧，由外資嗰方面咧，即係流到翻嚟。如果大家有看咧，琴日咧出咗新加坡的 PMI 數據咧，新加坡 PMI 數據是升，但係香港是跌的九月份的 PMI 數據，咁你就知道啦。同埋咧，今日亦都係有睇新聞咧，都見到咧亞洲的其中一個首富啦，一個印度的首富咧，都已經決定喺新加坡嗰度開個 family office。
咁所以咧，你見到其實外資係咪真係再願意投入去到港股嘅市場咧？咁呢一個真係有個 hesitation， 所以暫時係未有一個信心係令到個成交量去加大嘅時候咧，即係港交所300咧，暫時都係有機會短線都會翻翻274啊呢啲咁樣最短期嘅位置咯。嗯，即係要睇定少少啊！咁啊，觀眾就話係啦，即係IPO 都真係爭啲咁啊！有啲觀眾話投資係有風險，我都知道。不過唉，算啦，你就當呢一棍就守住咗，守住咗又買嗰啲產股。不過都係幾難搞嘅，我覺得。尤其是近排啲 IPO 冇乜影腳影足啊。譬如我頭先講你話升幅榜入邊，即係只艾美疫苗根本就冇得到市場關注，今日就爆咗上去。咁有一隻我哋進進出出咗幾次只雙財裝啦，咁啊有。哇，升20%喎，即系2321咁样，咁都几夸张咯。咁至于你话即系正头正路，平时我哋炒开嗰啲700啊，3690啊嗰啲，就真系即系个走势上都系有少少 trading range 嗱。3690其实真系有个 range 反而好睇啲。咁啊，9988亦都唔算跌好多。其实你话企得翻喺80都，我觉得都算系托赖。唯一咧，为人诟病，我就觉得系啲。內房咧就真係千瘡百孔，頭先都有講，譬如話2007個 friend 咧，即係884啊，即係旭輝啊，喂，今日真係創新低喎，0.61，點解咧？咁佢就同首先穆迪又減佢評級啦，跟住佢又自己同呢個即係叫做標普咧。他又說要撤銷評級，我心想什麼了、即其實整件事都匪夷所思，跟著有些消息出來說他又是資不抵債、又說即都是比較差一點咯。這一類的股份如果散戶有怎麼搞法呢？是不是早走早著，還是真的會盼望到阿爺出手的一天，令旭輝可以上回1元2元的水平呢？你的看法是怎樣、Kimmy？我覺得不要期望性太大咯，尤其呢特別呢，其實如果你二十大仲未有一啲比較利好嘅消息啊、放寬啊或者各方面嘅嘢咧，其實就會令到個市場咧就頗為失望。其實你見到香港，譬如依家都已經公布咗0+3嘅措施啦，本身我哋 expect 係0+7咁，點知佢突然間 out of expectation 0+3咧？你見到嗰日個市場興奮程度咧都唔太大，即使依家講緊0+0咧，市場嘅興奮程度咧都真係唔算太大，因為已經過咗一個最 best time 最好嘅時機咯。咁所以即係睇下二十大嘅時候，其實幾個重點啦，當然睇下就係即係嗰個繼任人啦，會唔會繼續連任啦？咁跟住大家都要再睇埋就係嗰個清零嘅政策會唔會有一個改變嘅措施？特別咧就係、如果係真係內循環嘅話咧，你都要起碼將香港同埋內地真係通翻關先咯。你淨係單邊循環，淨係澳門同埋對呢個中國嘅話咧，其實係好難令到港股嘅其他嘅股份有一個明顯嘅向上咯。因為你炒嚟炒去得到股，譬如今日。你見到個走勢做得最好，即係土股嘅啫。即係你見到銀河娛樂27、1928，今日呢兩隻都創新高嘅。跟住甚至你見到只880澳博又唔係話跌得咁多，但係其他你見到其他嘅股份表現咧都係麻麻地嘅，唔算太好，因為太多都係會比較要求係有一個海外各方面嘅接觸嘅一啲業務啦，甚至都係講翻一個。兩邊的雙向內循環的業務為主咯。反而即係講完講少少股票，講少少本地經濟。其實我估頭先 Kimmy 都提到，你話新加坡的 PMI 即係升啦，咁香港個 PMI 跌啦，我估仲有得跌，其實都幾劣勢，香港的情況是差的，點解呢？咁你港匯又強，講真即係。你開翻關0+0好，就咁正常啊！羅湖過境又好，點都好。其實我估內地啲朋友仔佢都未必落嚟，因為個指數的確係compare with 去日本貴。琴日一個咧香港人有某部分香港人好振奮嘅消息啦，但係咧其實對於大陸人嚟講咧，琴日係成個微信咧朋友圈都瘋傳嘅，係乜嘢咧？當然他們口說的是唉，即不喜歡日本，但真心又是另一番說話，這個位置我不多說，就是科興和國藥昨天就被日本認可了，你就當你有第二、第三針，即總之你打完這三針就不用去做核酸了。那是什麼呢？就是日本釋放善意說、中國你肯來你就來咯，因為我都即之前只有莫德納、強生、和、BioNTech 才可以被日本入境的嘛。現在這個放寬當然少部分香港人全打科興那些說哇正啊，我都去到日本，但其實他做這個措施不是為了香港，是為了
內地咯。咁如果當內地係可以開翻嘅時候，啊，俾你飛去日本嘅時候，跟團又好，點都好啦。你估內地啲朋友去香港定係去日本？我估呢個答案即係顯然易見啦，亦都唔需要我同 Kimmy 講出口。所以 that's why 即係你冇咗，你成日喺度依賴或者成日諗住，啊，佢落嚟咧就會廣東道就繁榮㗎啦，就買爆啲嘢㗎啦。我真的覺得今次不是這樣看，你沒辦法，你的美匯指數這麼高，你夾上去的機率真的高，當美匯高的時候，你的 Yen 又便宜，再便宜一點，那這 Yen 再便宜一點，那人仔又 再弱一點，人仔再弱一點，這樣對過去，即現在已經是很多 Macro 的東西發生著了。 Kimmy 你是不是覺得今年香港都真的比較悲哀一點，無論股市和樓市，你港股現在是11年的低位，樓市呢中原城市領先指數連續跌了7個月，這樣我科斯仍有第8個月跌緊的，這樣那是不是都真的比較壞的情況顯現了呢？你會 smell 到嗱幾樣嘢啦，我真係同意阿歐你所講，即係如果你依家已經係美元同埋呢個港元嗰方面係掛鈎嘅話，你即使依家放寬零加三，你嚟到之後你仲要三日嗱，首先已經貴啦。我如果我係唱翻港紙嘅時候跟美元咁啊，已經貴咯喎，消費落嚟，咁跟住仲要咧落到嚟之後嗰頭三日唔可以出街食飯咁。去邊啊？係啊，我都唔知道個旅客可以去邊。咁所以其實咧，佢根本就係無助一啲外來嘅資金流翻嚟香港，只不過係令到啲人更加加快去一啲貶值嘅嗰方面嘅貨幣貶值嘅地方，譬如英國啦。咁雖然即係大家寧願去英國買嘢，佢又唔使戴口罩啦。咁又或者大家會去日本啦，因為咁平啦。又或者大家會去選擇去泰國啦。咁即使我 KK 園區之前發生嘅事，我身邊啲 friend 已經即刻訂曬啲機票去泰國啦，都冇人嚟。因為大家都是計過價的時候，就是整個 currency 是便宜，還有你不用說有那麼多的限制嘛，所以這一樣的措施就是只不過是令到錢再加速流走，所以點解連個大市成交又再淡靜啲？但係咧，你外來嘅資金你嚟唔到去到香港嗰度咧，亦都係有呢啲咁樣嘅阻礙啦。嗱，特別你留意翻，即係譬如大家都有睇過十一月咧，就會搞個銀行嘅高峰會嘅，咁其實咧。我想都應該是比較淡靜一點的了，很多人都應該會轉了去新加坡的了。咁所以要睇睇呢個即係經濟峰會，咁叫放風吹啊，吹到好勁嘅，又話即係Morgan Stanley 邊個邊個嚟，匯豐邊個邊個嚟，邊個邊個嚟，即係報紙啊、新聞啊、電台全部 up 曬，我心諗即係使乜 name 曬出嚟啊？呢啲機構嗰啲著名人物講到如何如何，你到時嚟咗咧，你嗰禮拜講股價頭都係淡靜咧，人哋啊真係笑你啊，國際金融中心喎，咁樣真係。Anyway 啦，咁啊，調翻轉頭，不如我哋又講下只293啦。觀眾朋友都有問啦，啊，既然講得飛咁樣，國泰咧$8.6咁啊，行咗一個底部啊，每每都喺呢個 range 嗰度咧有啲突破信號喎。今日水有冇機會上翻，譬如$9.1啊嗰啲位咧 ？Kimmy 關於只293，你嘅睇法又係點咧？我覺得有機會的嗱幾樣嘢啦，大家依家係咪講緊好多啲明星翻嚟香港開演唱會嘅？嗱，首先第一，香港嗰啲明星我就冇乜興趣㗎啦，除咗咧 Blackpink 我有興趣，即係 Blackpink 喺下年一月會唔會開演唱會？咪 Super Junior，Super Junior 12月開演唱會。嗱，咁所以可以留意翻只293嘅，因為其實293你見到咧，國泰已經開始進行緊個招聘，不過啲人話出手太低啊，底薪得11,000啊，咁所以好多人咧都寧願咧轉曬去其他嘅 airline。但如果你在看緊咧，嚟緊我覺得 attractive 嘅就是 Super Junior 啦，12月啦，咁跟住咧。MC 啦，正啦，2023年1月啦，咁跟住咧就 Blackpink 咯喎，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你呢一段時期真係有機會快啲0+0咧，你唔排除即使係港紙貴咧，但係都會有啲人係可能喺亞洲地區嘅時候咧選擇會嚟香港嘅，因為呢啲咁樣嘅效應嘅措施咯。咁再加埋你見到只293已經加大招聘嘅話，其實已經係做足呢一個準備㗎啦。咁所以我覺得293就係你睇個 cycle 咁樣去炒嘅話咧，其實個100天線803呢一個位置咧。都已經是每次有個支持，雖然你上一次在9月份的時候挨過掂過這些位置，但很快都已經是上回去，今次你都見到在10月份的時候又是穿了這些位置又再上回去，所以短期我覺得可以看回去到8.8這些位置先，再上多一點點。能夠買上的股票可能就是這一類的股票，不過老實說昨天內地都有些 news 出來搞到中免咧又潛翻水，以至只美蘭空港啦都要跌翻落嚟啊！咁啊，因為好似話海南島嗰度都好似麻麻地喎，海口即係嗰個撳翻出嚟，海南海口咧今日就實行呢個全域靜態管理喎，咁樣唔知公共交通又停運咁，
呢啲究竟何時何日了呢？咁究竟執行呢個動態或者靜態清零要點搞法呢？當世界各地其實行緊嗰個模式已經係唔需要戴口罩或者病就食藥睇醫生嘅時候，咁係點呢？而 even 香港政府都帶緊風向話，喂，大家驚流感好過啦，因為流感個死亡率都好高啊，甚或乎可能比 Covid 更高。同埋過往嗰兩年流感會大流行咧，如果當流感都去叫做大流行、大感染咧，到時可能即係個醫療負荷更加深咁樣啦。咁啊，呢啲會唔會係扯住港股後腿，以至扯住全個內地後腿嘅啲嘢咧？咁啊，關於只1880啦，中國中免啦，啊，大家以為上到218蚊或者200蚊可以坐實企穩啦？嗱，排盤真係確係疏嘅。你而家睇緊，喂，呢啲真係散户盤嚟嘅，100股啊、300股又唔喐喎。咁當然你大市成交得425億，即係425億嘅，你想佢點喐啊？呢啲股票你會點睇咧 ，Kimmy 嚇？其實暫時咧，我覺得呢一類個股票咧，即係再反彈個方面嘅空間咧，都係會比較有限少少嘅。咁因為其實我覺得依家港股咧，你真係炒正股嘅一啲，嗱之前咧嗰排咧，我哋都可以話唔睇呢一個港股咧，就係揸呢個中長線啦。我哋咧就炒呢一個短線波幅。之前咧短線波幅咧都有得玩嘅，但係我真係覺得近呢三個月咧，連短線波幅咧炒正股咧真係好難，因為你見到即使嗰個反彈嘅空間咧，都係可能要等好耐，你先會見到有8% 樓上嘅呢啲嘅反彈空間先至夠俾埋收足費去食股。但係反而你最近真係單做牛熊證嗰方面咧，就會比較好少少。咁啊，儘量即係我都覺得恆指嗰方面咧就過夜牛熊都個風險都係比較大少少嘅，咁所以我覺得你問我或者呢一類股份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再做正股嘅反彈空間咧，食水唔算太高咯，即係你只係可能計埋個手續費嗰方面，你本身要投個半金好多，咁所以你嗰個嘅回報率嗰方面咧就會比較低少少咯，因為已經冇之前嗰個波幅性再咁高咁有彈性嘅時候咁好炒，依家太窄幅上落。咁啊，再睇睇觀眾朋友咧，就問只咧9618咁啊，我記得大反彈嗰日咧，佢個反彈力度都深嘅，即係講緊只京東集團啦。大反彈嗰日即係禮拜三升咗10% 嘅，接近只京東係ATMXJ 入邊比較升得叫多嘅一隻股份啦。咁啊，今日回調啦，跌翻3.4%，跌7.2蚊啊嚇。京東幾好睇喎，個圖縮細少少嚟睇。我而家開個日線圖啦，縮由3月開始啦。佢係唯一一隻冇穿過三月嘅底嘅 ATMXJ。其實發現佢真係有啲跟強喎，即係佢當然佢都慘嘅，俾騰訊派個口咧都係樣衰衰。不過啊，暫時195呢位咧有少少反彈嘅喎，落到嚟。咁當然個 range 就唔會多得好緊要啦！你話你上翻去八月250蚊嗰個位就真係確係非常非常之難啦！你嘅睇法點咧？我自己覺得咧，佢有機會可能會再落翻184蚊呢啲位置咯。因為如果你對上嗰次你見到佢依家嗰日大升幅已經就嚟翻去到咧近排我哋最低嘅低位，見到191嘅話咧，唔奇噶。我覺得翻184蚊嘅位置，去翻接近5月12號呢啲嘅低位咧，先完成一次反彈。嗱，雖然你見到佢咧到依家都好似所有 ATMXJ 裡面咧，仲未去穿嗰個三月嘅低位，因為大家都見到佢業績做得好，咁所以咧對個股價各方面嘅支持性咧都係比較大。不過始終咧都見到個公司主席咧有沽佢旗下子公司有啲貨，咁所以咧大家都會擔心咧只9618咧都係會有啲嘅承接壓力嘅，所以我短線都係會望佢會唔會落翻186蚊呢啲位置。咁啊，即係1810你又點睇咧 ，Kimmy？ 嗱，頭先我都講話四大金剛有兩個人已經唔玩啦，不過小米好似嚟緊有部新機出喺歐洲啊，2億啊。個後置鏡頭2億喎，大佬，即係幾誇張啊！真係連啲毛孔都影到，可能成個月亮坑紋都影到。如果影月亮 ，OK， 咁啊，都係賣5000幾蚊咋，你留意翻。咁但係咧，喺佢出新機之前咧，有啲 bad news 喎。咁啲大陸網民話：喂，小米啲機咧用一兩年就壞喎，咁樣。咁嗱，我就未用過小米嘅，未用過唔可以講。即係等於有啲戲咧，你未睇啊，唔可以話好睇唔好睇嘅，你要自己自身經歷過先得噶嘛。即係我哋都做 mass media 咁樣，係咪？OK， 咁啊 ，Kimmy 1810可唔可以
買紅過夜啊！我真係想，我真係想，即係如果你話咁多隻嚟講，我覺得可以即係試下做淡倉。我估就110都似樣喎，做淡倉係嘛？其實都似樣嘅嗱，特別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做車咧本身個成本都係比較大嘅個 capex， 咁所以咧其實大家都知道佢嗰個種大嘅方法、那個程度咧就係你要前期投資做好多 R&D， 跟住你起碼咧都要花大概最少3年嘅時間，跟住做咗個車模出嚟啦，做完個車模之後咧，第二隻先至再去就投資大型嘅一啲請人啦、做工廠啦、生產夾夾埋埋，其實由佢話做車到依家大家數下嘅時候都已經差不多有3至4年嘅時間啦，應該大概3年嘅時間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見到佢嗰個投資到交付咧，係仲要多2年嘅時間。咁明顯你前期投資資金咁多嘅時候，你估價又不濟，你想呢啲位配股嘅機會都冇啦，係咪？如果佢真係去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再配股，你真係驚㗎，因為咧你見到佢真係去到呢啲咁低嘅股價水平嘅時候，翻翻去差唔多去對上嗰次去翻呢啲嘅位置咧，應該係。差唔多係佢大升之前，係啊，係啊，佢到即係如果你19年咯，19年7月9月咯，8蚊九月咯，係啊，咁個感覺咪有啲似只碧桂園咁咯，即係碧桂園嗰陣時候，你記唔記得反彈一日，第二日就已經即刻話要配股啊？是啊，跟住後屘咧，你諗下到而家已經跌緊落嚟，咁你好明顯好等錢使啦。如果佢去到呢啲位嘅時候，仲要做配股咧，哇，真係驚！因為咧，你明顯就係佢啲錢咧好等錢使，最要計埋佢有要 keep 住去做回購咧。咁所以咧，現階段嘅話，我覺得係可以去咁樣做嘅，因為可能前期投資要用嘅錢太多啦。咁跟住可能內部嗰啲管理層咧，亦都係發覺到咧，真係唔係好掂嘅情況之下咧，就相繼跳槽走啊，沽貨先。嗯，真的要看看啊！你看依家啲內房係得只123，越秀地產是好看，其他全部都是即係常常説嗰啲688啊、1109啊嗰啲，真係唔使睇嘅。我自己覺得真係難，好難搞啊嚇！真心覺得咁，所以就即係散户都要留意啦。有陣時有啲內房唔係越跌越 OK， 越跌越唔 OK 啊，反而係好啊。咁啊，不如都睇埋只匯控啦。咁啊，嗰邊受英國就嗰個朝令夕改，其實都令到大家好 struggle 嘅。即係 even 我啲朋友去到英國，其實佢都會覺得。個政治都幾動盪，因為係咪叫蔡惠斯啊？嗰個譯出嚟噶嘛？嗰個女首相好似張凳又未必坐得穩，跟住佢又即係擁個財相出嚟，係識關咩啊？關浩洋，好似講到係香港人名咁樣，個個都真係拗曬頭，我都唔知依家 anyway 啦。咁擁佢出嚟祭旗，咁但係其實保守黨入邊都有啲不和嘅，好似話即係想換人啦，即係首相嗰個位想換個保安大臣上去啦。咁嗱，唔知係點。但係即係都幾 trigger 到，即係五號啊，或者2888啦，即係渣打咧呢啲表現。嗱，你見無端端嘅渣打今日都撳翻3.4% 落嚟嘅，咁啊，咁嗱，你美其名話跟榜行啫，咁係咪真係跟得咁足啊？係咪即係我日日都即係收錢，即係日日喺度炒緊匯啊？未必噶嘛。咁嗱，匯控41.25，你嘅睇法係點咧 ，Kimmy？我覺得再有行空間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如果仲喺呢個做手上嘅話咧，其實咧對於英鎊嗰個嘅走勢咧都係唔係咁樂觀嘅喺短線嗰方面，特別你今日都見到咧，其實惠譽咧信貸評級惠譽咧都將英國嗰個嘅信用評級咧個展望咧係由穩定咧調低成為負面嘅，因為其實好多人覺得咧佢之前推出嗰個減税嘅方案咧係好龐大、好有規模，但係背後冇財政去做 back up 啊嘛，咁所以咧點解佢最撚尾都要即刻連耶倫都有啲聲音都話要去。密切關注英國各方面的財政的措施啦，咁你見到之後佢即刻急急腳已經撤回有關嘅減税方案，但係大家都已經覺得你唔掂啊，因為你啲嘢朝令夕改嘅話咧，其實你見到佢撤完之後，英鎊一樣都係受壓，係冇一個比較穩定嘅短線反彈，嗰種短線反彈你維持一個月都冇，咁所以其實咧，暫時我都會比較擔心英鎊嗰個中期個財政赤字咧，可能都會有一個擴大嗰方面嘅跡象嘅，同埋加上你見到咁多做 credit rating 的公司啊，都已經係將佢個展望咧係調低咗嘅話，雖然佢個信用評級仲係喺個 AA 減嗰
個情況嘅，仲係 investment grade 嘅，可以投資嘅評級嚟嘅。咁但係咧，你見到嗰個展望係調低嘅話咧，其實真係英鎊咧會弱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市頭部火身之後咧，你依家個手上咁嗰個威信程度唔夠咧，又咁樣褪態咧。嗰、那個威望性咧係會影響到嗰個代表嗰個國家嗰個 currency 強勢咯，所以點解唔好理其他財政嗰方面嘅加息啊、量寬啊各方面嘅情況先，咁所以呢一樣嘢我覺得都會影響到個匯豐個股價咧，真係有機會會再度下挫。係啊，啲綁低幾口，隨時攞啲港幣去買下啲英國樓都有想法啊，好似 Kimi 公司係咪都有做下啲英國樓？我想問。是 啊， 是啊，所以其實依家譬如話，你即使我有批朋友都去咗英國，咁但係佢哋即係買咗樓，各方面有成，但係住個 asset 都係咁跌嘅時候咧，咁、啊、你安慰佢咯。其實香港啲樓都跌啦，CCL 中原城市領先指數都係咁跌，所以無他嘅。七師傅話會再繼續跌落去，我見到七師傅。係咩？七師傅話係啊，我幫你問下七師傅先。啊、你幫我問。我幫你問下七師傅先，呢、這個熟啲反而係啊。好啊。望下，唔係七師傅話自己次次睇親跌都真係跌嘛，叻咯，係咪先？師傅話咁就咁啦。好啦，喂，Kimi 有觀眾朋友話3881810121三隻揀邊隻做紅會比較好咧，或者 long put 啦咁樣。咁港交所小米同埋1211比亞迪，其實三隻都可以紅，我自己覺得。你嘅睇法係點啊 ，Kimi？ 我覺得三隻都可以咯，但係咧，你問我真係如果係三隻都可以，但係咧，其實咧，你見到只小米個嗰個股價已經弱勢咁耐咧，即使你依家再買佢個紅證咧，可能個食水嗰方面咧，唔係食得好多，係啦，對比起只1211同埋只另外嗰只3881係啦，咁反而我覺得只你會俾我揀咧，我應該會揀只1211咯，係啦，因為嗰個食水會比較深少少，即係我覺得1211個食水會比較深少少嘅。咁388嘅話咧，如果真係最 worst 嘅話，其實我見到去到有人個牛證咧係睇到差唔多240蚊嘅。如果佢真係殘忍到殺埋240蚊嘅話咧，哇！我諗港股應該都會翻16200嘅呢啲位置。240蚊，好多人輸好多噶啦，你輸足100蚊啊！幾多人388嘅？我好記得嗰日好 symbolic 嘅，即係話三佢個上市編號係388啊嘛，跟住個股價到388嘅時候咧，咁與此一時彼一時，係啦，係啦，好震撼嘅，即係啲財金版攞曬嚟做標題，跟住700上700蚊，哇！都話買騰訊噶啦，即係上翻啲上市編號價，幾勁啦，係咪先？跟住前一刻講翻劉央話會1000蚊啊嘛，嗰陣時。劉央依家都冇聲氣啦，有冇人提內地女股神劉央？你諗下，你有冇人再提劉央愛股？劉央仲有咩愛股？真係難搞啦，只能夠講咁啊。觀眾話只981啦嚇，即係中芯國際咁啊，失控了，完全癲曬係點樣？即係完全癲曬意思係即係已經修補曬啲裂口？我唔明喎，981點樣完全癲曬？即係好勁啊！可能即係你睇佢依家個圖都算係逆市向上嘅，即係比起我哋頭先講嗰隻雙彩裝之外咧，咁只981算係逆市向上。但如果你睇埋佢啲 friend， 譬如1347嘅話，走勢就真係向下嘅。你見到兩個圖嘅分別啦，就係981咧個走勢嗰方面咧，反而就真係逆市向上嘅。原來佢嘅實力係呢個意思啊！如果佢嘅實力喺呢度展現嘅話咧，咁我就信佢嘅。嗰陣時981都有份幫阿公捱兩棍噶嘛，話佢有軍方背景，俾美國反制同。只1810咁啊，此一時彼一時，你見只1810就跌到媽咪都唔認得啊，反而唔升嘅981咧，個技術含量咁低嘅981咧，又搞得掂喎，係咪先？你都知道，即係其實講芯片咧，其實你真係美國都幾勁嘅。你講緊中芯最勁嗰只芯片，其實都仲唔可以量產。好勁啦！我當你嗰個芯片其實都唔係好勁啦，即係如果你識科技嗰啲嘢，佢有隻好 signature 嘅芯片啦，最當家嗰隻芯片，佢唔可以量產喎。我唔明點解唔可以量產啊？咁你可以量產，其實嗰個決心個芯片方就可以緩解，可以緩解你啲電能車又有運行。其實依家好多都係區，即係成個食物鏈啊，由上游到下游都唔得。譬如我哋頭先講內房唔得，內房唔得，物管唔得，內銀亦都唔得，個借貸唔得，水泥唔得。全部咧一臨手我都唔知邊一樣得，20大你話喂大水猛灌射落去係咪射落基建咧？我都真係有啲保留，好老實。
實講，你上次提嗰啲一帶一路都唔知帶咗去邊度，係咪先？即係所以佢今次981咧，即係我而家喺度睇點解同1347有啲唔同，係咪即係522 ASM Pacific 有啲唔同咧？其實你見到咧近幾排咧，就981咧由舊年十二月嘅時候咧，智光集團就沽咗去放，因為大家都知道另外一間大陸嘅做芯片好大公司就智光集團，但係佢冇上市嘅，但係佢爆個煲嘅。如果大家有留意，但係咧大陸咧出手救咗佢嘅。咁因為你一定要支持翻自己國家嘅芯片政策啦，因為美方嗰方面已經成日都控制一啲芯片技術。另外咧，其實你最近有見到咧，內地嗰方面咧係有一間叫中國信息通訊科技集團有限公司咧，呢一間嘅公司係設喺武漢嘅，但係佢係國企國資委背景嘅公司嚟嘅，佢係出手係咁猛只981，係啦。咁所以啲點解 that's why 你會見到只981嗰個股價嗰方面點解對比我啱啱話對比開翻只1347個圖會有一個分別咧？就係因為其實由接近咧今年四月中的時候已經國家已經開始出手了，咁跟住去到呢幾排嘅時候再出得密啲，由九月啦、十一月啦，都有已經去即係舊年舊年嘅時候開始，九月同十一月開始買，直到近排嘅時候，五月啦。2022年5月24日，2022年9月1日，2022年9月19日，甚至係2022年9月29日，近排呢幾次咧都增持咗嘅，即係九月份嘅時候咧，你都係見到佢增持咗三次嘅，嗰個平均價格咧都係差唔多去到15.8呢啲咁嘅情況咯。咁所以我諗都係應該擔心翻嗰、那個中美啊，對於一啲嘅芯片股嗰方面嘅技術嗰方面嘅控制，所以咧都會 pick 翻只981。國資委去做個支持咯。都睇到啱啱都話中國信息嗰、那個集團頭先 Kimmy 提及嗰個咧，就增持咗中芯國際400萬股，咁大家又可以睇下啦，係咪國家隊撐場啊？買翻啲即係叫做高端少少嘅技術含量嘅一啲股票，就揀咗只981嚟支持下啦，咁樣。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多謝我嘅嘉賓湯麗紅 Kimmy 啊，咁啊，下個禮拜再同你傾偈啦，唔該曬，拜拜。拜拜。